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係再今係點樣做嘅？首先啊，跟住呢度拉過嚟，跟住食個，跟住咁樣，跟住呢隻你手唔要，睇好好用啊！仲有第二種方法，側邊啊。第三種用法就係攞個頭殼，係咪咁？第五樣方法就係第二個用法就係拿零食腸仔嚟嘅，跟住就擺喺呢度。不過係比上年去醫院嗰時低咗嘅，上年去醫院嗰陣時600幾。100種就。可唔可以幫我攞個公仔過嚟？喺你後邊。呢個公仔側邊。不過唔夠錢嘅，唔夠時間，跟住第6種都係用呢個公仔綁住食㗎，幾嗱，拜拜，記得 subscribe 我啊，like 我啊，拜拜，下次可以再睇我㗎噃。紫色嘅 J 就係我㗎，不過個 J 就係白色嘅，個封面就係紫色㗎啦，同埋個 J 啊，拜拜。